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randon 姆巴。團團喺2、3歲嘅時候呢，我哋經常會俾佢睇 Peppa Pig 噶，因為呢好多小朋友日常生活會面對嘅嘢啦，Peppa Pig 都會喺卡通片入邊體驗過嘅，例如係坐飛機、睇牙醫、去戲院、坐郵輪。預先我哋俾團團睇咗嗰套卡通片先呢，等佢有個心理準備，之後呢，佢投入程度都會大增噶。暑假難得有好天氣，當然就要帶團團去見下佢嘅偶像啦。事不宜遲，即係同大家一齊出發。希望大家可以訂閱姆巴嘅頻道，大家嘅支持係我繼續創作嘅動力嚟噶。首先呢，就要講下個地點先 ，Peppa Pig World 咧就喺修咸頓嘅附近，睇下大家喺邊度出發啦。如果倫敦揸車過去呢，就大概2個鐘頭左右。同埋而家團團呢身高就未夠100cm 嘅關係啦，所以呢，佢係免費入場噶。但係好多兒童機動遊戲呢，90cm 以上已經玩得。我哋今次呢，只係俾咗2個成人嘅門票，45磅一個人，合共90磅，仲要有埋免費泊車添。雖然園區呢就話9點鐘先開啊，不過8點45分呢已經放我哋入去啦。團團呢就好緊張啊，第一時間呢就話要去 Peppa Pig 屋。我哋見咁早冇乜人呢，即刻閃咗入去坐船仔。邊個笑緊啊？有人笑緊係咪啊？係喎，呢個 Queen 係咪啊？不過其實團團最想睇嘅嘢呢，竟然係參觀 Peppa Pig 同埋佢啲同學仔嘅屋企啊！仲要不停問我哋有邊間屋可以參觀。不過佢入到間屋呢，淨係見到咁嘅狀況，好似有少少失望。哇！咩？你咁快？哇！你咁快嘅揸得咩啦你？慢啲，哎呀哎呀！哇！你揸得好快啊！哎呀！媽咪做乘客嗰日，由咩扶上車我哋去玩。哇！咩你有冇見到好多小朋友啊陪你啊？你睇。哇！我前面斑馬線啊，你會唔會嚟啊？哦，舒適喺度啊。是，嗶嗶嗶嗶。叫媽咪攬，唔使啊！你唔開咁快咩？唔好開咁快啊！跳水未？喂！哇！咩你開咁快嘅？哇！喂，佢都仲快過佢坐恐龍喎你嚇！轉！幫我上轉玩，你使唔使行上落去啊？哇！好快啊，Melody！唔可以企起身。快唔快啊？哇！我坐船仔係咪啊？Up and down。喺呢度呢，都有一個室內嘅 soft play 嘅，不過其實英國地方大啲，好多 shopping mall、農場都會有呢啲大型嘅 soft play。如果姆巴細個喺香港呢，玩呢一種一定開心到瞓唔着。又嚟到團團全日最煩惱嘅時間啦，就係要諗藉口說服我哋買玩具俾佢。我哋呢就一路影相俾爺爺嫲嫲姨婆咁樣啦，跟進一下我哋今日嘅進度。喺群組入邊呢，姆巴收到嘅信息就係買爺爺俾，買姨婆送，隨便揀，嫲嫲俾錢。之後呢，就出咗去遊樂場度放電，
呢個園區其實就冇環球影城又或者迪士尼咁宏偉噶，成件事呢係比較土炮啲嘅。不過其實對於團團嚟講，已經係極之滿足啦，好似置身於 Peppa Pig 世界咁樣。毛巴仲見到可憐嘅 Peppa Pig，竟然有隻雀仔不停喺佢頭頂度屙屎啊！係真啊！嚟啦，揸實啦，揸實啦，上啦！咁啱玩完機動遊戲，企鵝表演又開始咗啦。團團終於第一次見到真正嘅企鵝啊！原來咧仲有好多品種噶，即刻過去度下高先。高啊！你高過佢喎。你高過佢喎，你同隻 King 差唔多。哇！ Very good。哇！你我隔離都仲高啊！我哋以前經過市中心呢，每一次團團見到旋轉木馬呢，都好想玩噶。估唔到今次佢上到去，自己揀咗一張正正常常嘅 sofa， 可能玩咗大半日，好攰啊，要坐下。點知去到差唔多玩完嘅時候呢，佢就指住隻馬，就話玩完之後呢，想試下騎馬。咁當然，我哋見冇乜人排隊，即刻玩多次啦。好緊張啊！今次咧係 Melanie 第一次揸車啊，爹哋坐喺 Melanie 後邊，緊唔緊張啊，妹妹？好，呢一陣間小心啦，唔好撞車喎。OK，加油，加油！遊戲開始咗之後，團團仲特登試下可唔可以行過隔離先啦。當佢發現真係自己控制緊嘅時候，佢好大聲咁笑咗出嚟，就話好好玩。咁其實呢，毛巴係控制緊個油門噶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真係會撞車啊。Melanie，我哋今日去咗邊度啊？Peppa Pig World 好唔好玩㗎？玩咗啲乜嘢啊？玩咗好多嘢啦！我哋又玩咗過山車，玩咗跳樓機，玩咗好多轉轉轉，係咪啊？又坐船，又坐車。仲有自己揸車添喎，係咪啊？咁我哋下次仲嚟唔嚟啊 ，Melanie？ 嚟，好啦，我哋講拜拜啦，拜拜。時間呢真係過得好快啊！想當初做 YouTube 嘅時候，啱啱結婚，到而家呢，團團已經4歲幾啦，已經讀緊小學體系入邊嘅 reception。見到佢一日一日咁樣長大，都希望佢可以保持呢個童真，開開心心咁樣享受佢嘅童年。今集咧，毛巴就盡量少啲配音，等大家可以聽多啲團團同我哋嘅日常對答。唔知道咁樣嘅影片，大家覺得好唔好睇呢？歡迎留言俾啲意見啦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